菩提老祖，今日你唔將唐三藏交出嚟，死路一條！你同我講咁多做咩？你咪託世孫悟空啊嘛！喂，嚟啊！等我練死你個託世孫悟空，你就永遠都揾唔到唐三藏噶啦！佢係孫悟空。危急關頭，菩提老祖一手捉住至尊寶，呃人話佢係孫悟空託世。至尊寶夠晒機靈，即刻睇穿把戲，偷偷調轉兩人雙手，跟住講嘢即刻硬晒。你以為我真係怕你三昧白骨火啊？你再燒多次睇下。好啊，我唔怕啦，係咪啊？係噃！春三十娘嚇到呆晒，白晶晶卻心亂如麻。苦等500年的人就在眼前，根本平靜唔落嚟。至尊寶仲以為成功唬住二人，點知轉眼菩提老祖就走佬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哇，你神仙都咁冇義氣，咁唔使問啦，我成班兄弟梗過晒嗰邊啦。你就係個負心人，你琴晚仲呃我。師妹嫁唔出都因為你啫。阿紫帶頭衝上去捉至尊寶，半路突然反水劈向兩隻妖精，一班兄弟夠義氣，但凡人邊夠妖怪打，冇幾耐就死清光。剩低的蝦子掙扎兩下，被白晶晶轉幾圈飛出老遠，至尊寶差一步接唔住，蝦子當場收皮。同你搏命！至尊寶拎住錘仔衝上去報仇，完全破唔到防，眼睇就快出事。白晶晶突然同春三十娘翻臉，卻誤中盤絲軟甲毒，7日冇解藥必死，唯有跪地求饒。此時剛才走佬的菩提老祖又反轉頭，終於都良心發現下你。唔係啊，出邊嚟咗隻猛嘢啊！出打！幾人即刻出去查看，前腳剛走，裝死的蝦子突然彈起身，出門先發覺大家都係裝死，冇行幾遠就見到牛魔王，對方要佢哋交出唐僧。菩提老祖即刻卸膊甩鍋俾至尊寶，至尊寶以為兩人有交情，二話不說就認咗自己係孫悟空。菩提老祖，今日你唔將唐三藏交出嚟，死路一條！你同我講咁多做咩？你咪託世孫悟空啊嘛！喂，喺邊度啊？呢件猛料原來就係孫悟空嘅結拜大佬，今次有救啦！細佬就係結拜大佬，你嘅結拜細佬孫悟空託世啦！